在世，如果你冇一支迪奧嘅話咧，你就不為女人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講。係小瑩姐姐，我而家識到個男嘅咧，佢係自己開公司嘅，咁我同佢一齊咧都2年噶啦，咁佢好上進噶，但係而家我係有咗，佢而家個公司經營方面咧就出咗啲問題，因為要解決呢個資金嘅問題，佢就想叫我幫佢做個擔保，擔保咗之後個貸款佢係諗住自己還嘅。你等等我先吓，唔係買唔起，係唔捨得買，因為咧你話200-300蚊、300-400蚊一支嘅迪奧係咪先？差你自己啦。如果你話我關乎我條命嘅，我可以花1萬幾千，但你話關乎靚嘅，你唔捨得，你明唔明啊？甩色嘅迪奧都會甩色嘅吓，繼續講啊。喂，做乜暫時離開嘅呢個姐姐？喂，係，做乜你成日暫時離開嘅？咩問題啊？而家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啊，一直都聽到啊。哦，係咁樣㗎，即係我而家咧就唔係唔想同佢擔保，其實我都想嘅，但係因為我而家唔方便啊，我係想將我阿爸留俾我同我家姐嗰個屋啊，先賣咗先，賣咗咁我咪有筆錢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就想將呢個財產分清楚之後，我再攞呢筆錢去幫我個男朋友嗰度，咁咧，但係我而家我家姐佢就唔制啦，所以我就男朋友嘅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而家又有咗 BB 啦。你有咗個 BB，所以你想幫佢。間公司係你男朋友嘅係咪啊？其實我當時係同佢一齊創㗎，呢個公司係。點樣一齊創啊？佢係創，你係副定係點樣啊？即係其實係我原先係同佢一個同事嚟嘅，咁後嚟咧我哋就離開咗嗰間公司，就一齊創業咁樣走過嚟嘅。我一齊創業先啊？嗯。咁你想點啊？我就想同你講下小瑩姐姐，因為我個家姐咧，佢其實唔係我親生嘅，佢係我阿爸我阿媽咧領養翻嚟嘅。咁都係家姐嚟啫。係，但係因為呢套屋咧而家出租緊啊嘛，每個月都成3000蚊嘅租金㗎，佢梗係唔想賣啦。我就想你幫我連佢上嚟咧，幫我同佢講下。即係佢唔想你好。我覺得係咯，如果你要叫佢匿名啊，我唔想俾咁多人知道我哋屋企嘅事啊。咁你約咗佢未啊？嗱，有幾個人匿名嘅，你約咗佢，佢匿咗未？可以叫佢連，係可以叫佢連，係連上嚟。你呢個係你男朋友嚟嘅係咪啊？喂，係我男朋友嚟嘅。喂，你好啊，你係咪呢個女仔嘅姐姐啊？你哋匿咗名嘅，係你好。喂，你好。係，你可以叫我小瑩姐姐。小瑩姐姐你好。你好。係，我係玉婷嘅家姐啊，玉翠啊。你唔使講佢名喎，佢話唔想公開喎。好。咁關於財產嗰啲，其實可以搵個小律噶。你係咩狀況噶？其實玉婷啊，你而家連我上嚟都冇用噶，我係唔會同意噶。小瑩姐姐，其實我都好中意聽你嘅直播噶。你叫嗰啲評論員上嚟評理一下。我個妹啊，佢今年已經45歲啦。佢同呢個姐姐你喺邊度啊？佢暫時離開嘅，點解成日暫時離開嘅？你繼續講啊！即係你叫啲評論員上嚟啊？係啊，啲評論員嚟評論一下。我個妹啊，佢今年已經45歲啦。姐姐你45歲都未結婚啊？你有冇搞錯啊你？你講。結咗婚啊？唔知佢講乜鬼喎？結咗婚啊？你繼續講啊，姐姐。佢而家仲想幫人哋做個貸款擔保，好彩俾我發現及時阻住佢咋，即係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，佢頭家肯定會散嘅。陳玉翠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諸事八卦啊？而家我係成年人嚟噶啦，我有我自己判斷能力噶嘛，真係。咁即係話咧，你係有家庭嘅，然之後你識咗個男朋友啊？喂，唉，我哋大家都匿名喺度，我先咁講噶咋。其實我妹啊，佢係有家庭噶。佢啱先講咗啦。咁然之後咧？其實同你講啊，嗰個玉婷啊，你嗰個男人啊，識你10年啦，你諗下，人哋憑咩真心中意你啊？你哋憑咩中意你啊？喂，佢係咪冇信號啊？喂，聽唔聽到啊？點解成日都聽唔到嘅？喂，我唔知道你啊，你成日離開嘅你個手機。
對唔住啊，我唔知點解呢度唔知係咪信號唔好啊？哦，咁你繼續講啊，你可能信號唔好啦，你講啊。我就唔明啦。咁佢係大過我啊，但係我大過我就唔可以中意我噶啦咩？係咪？咁而家我有咗咩大過你啊？你係大過佢，你講咩語無倫次嘅你？我係大過我男朋友，係咪？但係佢大過我，佢都有權中意我噶。咁大過我就唔可以中意我噶啦咩？真係微信收款4元。我覺得你點可以咁樣同我講嘅咧？係嘛？佢俾你自己睇下你自己又矮又肥，你係咪唔睇得我好啊？唔睇得我有人中意我啊？我而家就係唔想你俾人呃咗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覺得佢怪怪地嘅呢個女嘅。佢究竟係點樣噶呢個姐姐？喂，聽唔聽到？我唔知道佢點樣嘅，我都唔知佢噏乜鬼。你都講唔清，你究竟點樣噶？阿姐姐，你講咧，你又講啦，你家姐上咗嚟啦。如果唔係落去下一個吓。咁，我嘅意思係，即係我而家家姐佢係唔想俾我去攞啲錢去貸，佢而家唔想我去貸款啊嘛。咁但係我想幫我個男人，但係佢又唔肯俾，所以我想叫啦小圓姐姐你幫下我，同佢傾下。點傾啊？點傾啊？即係我覺得吓，而家佢只不過係經營方面出現咗問題啫，就係想解決咗，我淨係諗住攞嚟周轉下啫，咁樣都唔得咩？啊，姐姐啊，佢話佢攞嚟周轉下喎。而家你唔係話周轉啊？呢個男人大你咁多下，你大個男人咁多下，細你咁多。即係平常心。喂，即係平常心。婚愛係唔關年齡事啊嘛，我又嚟八卦啦。你唔好理佢大我定細我啦，我哋而家兩個喺埋一齊係嘛？姐姐，第日因為個姐姐妹妹咧，我叫你做妹妹吓。妹妹，我頭先喺我打字幕你睇唔到，我想問你個公司個法人係邊個？法人係我男朋友。法人係你男朋友，咁而家你係咪同你男朋友一齊經營呢個公司？小燕佢信號唔好啊？可能係咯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阿妹係咪而家同佢個男朋友一齊經營間公司噶？係啊。咁而家你個妹係咪？佢而家係咪有喺婚姻內噶？阿姐姐，阿妹妹，你而家你係咪有婚姻在身噶？係。你即係你而家呢個男朋友係你出乜嘢鬼嘅男朋友嚟嘅啫喎？係嘛？係。即係你有老公嘅情況下，想賣咗間屋，俾錢阿契哥去周轉，咁樣理解得唔得？佢又走開啦。我唔知咩問題啊！阿姐姐，係咪你阿妹而家係有老公嘅？只不過佢攞啲錢買咗間屋，攞啲錢嚟俾阿契哥去周轉，係咪咁啊？妹妹係啦，冇錯。係咁嘅意思。阿姐姐，阿妹妹，即係你就係咁嘅意思。係。你仲要同你阿契哥有咗小西瓜，係咪？係咁嘅意思。咁你個腦有冇入水啊？阿妹妹，你有老公嘅情況下，仲要俾錢個契哥，仲叫你家姐做幫屋咩空？賣咗間屋俾佢，第日你阿契哥一腳伸開你契哥35歲，你45歲，你已經步入緊斷水斷電嘅階段。當你5年後50歲，你已經斷晒水電啦，你阿契哥先至40歲，血氣方剛最緊火嘅時候，你點樣滿足到你契哥？你講俾我聽。你覺得你契哥會對你一心一意咩？襯喺你隔離嗰個老公啊，你都唔會對佢一心一意，你會對出邊嘅契哥一心一意咩？就算你對你契哥一心一意，你出邊嘅契哥5年之後會唔會對你一心一意？嗰時人又老，豬又黃，斷水斷電，你攞乜嘢嚟？我係同佢真心相愛㗎。你聽我講啦。你講啊！我係同佢真心相愛㗎，而且呢個創業我同佢一路行過嚟，係咪先？咁我同佢一直都。你同佢真心相愛嗱，我就講你呢句啫。你同佢真心相愛，點解你要嫁人？點解你唔同你老公搞斷晒所有關係，領咗個分開嗰本嘢，再同佢真心相愛？我之前嗰個婚姻咧，佢同你真心相愛，佢點解唔叫你解決你同你老公之間嗰個婚姻，再同你結婚？點解唔可以？我係之前咧，係我阿爸幫我定咗個婚姻，我結咗婚在先啊嘛。係啊，冇所謂噶，結咗婚再先，你同佢真心相愛，咪同你老公分道揚鑣咯，冇所謂噶。而家好簡單噶咋，仲要唔使供本費添噃。
點解你唔可以？點解你男朋友既然咁愛你，點解唔叫你分開再同佢？仲要做擔保，你有冇搞錯？你入腦㗎？你個傻個頭個腦！佢嗰個貸款佢自己還㗎，你點解同佢貸？點解？㗎？唔係，點解要你擔保？佢可以商業貸㗎嘛？你知唔知姐姐？假如嗱，同你講，你做咗擔保，假如佢唔還嘅情況下就揾你，你知唔知啊？唔做中啊，唔做保啊，唔做擔保啊，又唔做媒人，又唔做中間人，又唔做擔保啊，老祖宗都講落嚟呢句說話。但係我而家有咗，我唔可以睇住佢公司點㗎嘛？咁唔通我就咁睇住佢執笠咯喎？咁你睇唔睇你老公？你段婚姻點啊？你老公緊要定係契哥緊要？你講。我而家同我以前嗰個老公係已經係冇咗感情㗎啦。你唔好，我想問你，你個老公同你而家係咪係婚姻狀態？你話俾我聽得啦。係。咁點解你唔分開啊？冇感情，分開咗佢啦，同你契哥咯，咁簡單。點解你唔分開啊？冇感情，你講啊。其實我而家講唔通啊！點解叫你連我都講唔通，點講通你家姐啊？你又講下嘢啊，阿家姐啊，佢嘅心態係點樣噶？家姐，係啊，你唔好聽電視啊，家姐，你講嘢啊。係啊，我唔好開電視啊。你冇聽，你咁你個心態係點樣啊？咁佢叫你去佢叫你去乜嘢係咪？可能我呢度啊，少我老公開咗電視，我生到佢叫你賣咗佢叫你賣咗間屋，佢係咪分翻屬於佢嗰部分啊？係咪？我梗係唔想佢賣啦，因為嗰間屋阿媽係用嚟養老噶嘛。佢而家個套阿媽個套屋而家喺度出租緊啊嘛，個出租金係俾我阿媽用嚟嗰個伙食費啊，養老噶。咁你賣咗佢以後邊個養啊？啊，上邊個姐姐呢個45歲嘅姐姐。你阿媽邊個養啊？阿妹妹，你賣一間屋，嗰3000蚊冇咗噶啦，邊個養阿媽？阿妹妹，你講。咁我哋都係要我哋兩姊妹養噶啦。咁你而家點解要家姐養啊？係咩要你家姐養啊？你自己養唔得嘅咩？點解要你家姐啊？咁佢都係嗌我個阿媽嚟噶嘛？佢都有間屋喺度，人哋家姐唔同意賣間屋，而家我有3000蚊養阿媽，你非要賣咗間屋嚟幫你嗰個唔係契哥係契弟，幫你嘅契弟，點解要將你嗰個養阿媽嘅嗰個重擔加落你家姐度啊？你揾白同埋你家咁本身佢就係養女啊，係養女啊，但係本身人哋阿媽你阿媽有間屋喺度，我可以養到我自己生活，我唔需要啲女，你點解要賣間屋啫？我都話淨係攞嚟應急下咯。點解要應急？你應急對男朋友先咯。嗰個仲要唔係你老公，係你契弟嚟嘅咋？我好中意佢噶嘛，我而家。咁你既然咁中意佢，同你老公分開同你契弟結婚，跟住你兩個一齊去貸。你唔好就咁周轉幾個月都唔得嘅，周轉大概5到6個月到就可以啦。憑乜嘢幫你啊？憑咩幫你？你都話人哋養女咯，你都唔係當人家姐，憑咩養你啊？憑咩幫你啊？我渡過咗呢個難關賺到錢啦，我就可以養佢噶啦。我就假如你